咦？點解貓貓喺度玩繩嘅？係咪主人買嘅新玩具啊？唔係喎，望真啲，條繩識喐嘅，原來係條蛇嚟㗎。我哋收到觀眾盧小姐報料，日前佢喺一間餐廳嗰度食嘢，忽然見到以下景象。食食下咁就見到有隻貓咧，就喺出邊就擔咗好似一條繩咁嘅嘢過嚟喺度玩。點知咧佢玩玩下就掉咗出嚟。咁望真放開就原來係一條蛇嚟嘅，好生猛嘅喺度扭嚟扭去嘅。咁就彈起身啦，即係呢條蛇就走向我嗰邊。咁啲食客就知道咯，咁啊開始哇就見到條蛇啦。咁條蛇有冇襲擊你哋啊？冇啊，因為佢扭一輪，因為隻貓都候住佢嘅，根本佢想捉佢嚟玩啊，咬住佢嘅，佢都走唔開隻貓，咁所以都係虛驚一場啦。睇翻盧小姐拍到嘅片，貓仔喺一邊聚精會神咁觀察條蛇，睇咗一陣，終於出手，用爪不斷去捉條蛇。條蛇受驚，想捐入個卡位度，貓仔就唔俾佢走，一路搲一路搲，將佢玩弄喺鼓掌之間。最後老闆出嚟用掃把掃走咗條蛇，嗚呼，冇得玩咯！我哋去過涉事嘅餐廳，老闆梁生表示隻貓個名叫小寶，今年1歲多啲，平時都好活潑好動，間唔中都會捉啲雀仔、青蛙仔嚟玩。當日原來佢已經睇中咗條蛇成招，估唔到佢最後會捉咗佢入嚟邀功。老闆亦都立即將條蛇放翻去後巷叢林嗰度，俾佢回歸大自然。初條蛇走過嚟嗰陣有少少哇，有蛇啊咁。驚驚地，跟住後尾就覺得條蛇應該都係冇毒嘅，同埋好細條嘅，咁就覺得有趣咯。